Hello，一籃子嘅海鮮粽啊，終於可以送到嚟我屋企啦！而家咧唔使啊，走去蓮塘，直接安排送上門。咁我今次我就同阿鄧老闆買咗10隻嘅海鮮粽啦，就係250蚊有10隻，咁啊包括送貨嘅。咁啊，自從我上次食過海鮮粽之後啦，咁阿細佬佢見到又話好想食，但係我自己又真係講真，去蓮塘啊，時間的確幾長，再加上車費亦都唔平啦。咁呢兩個嘅情況下，咁啊導致我自己都少咗過去啦。再加上天氣又熱啊嘛，係咪？咁而家就可以做到免費送上門啦。咁就250蚊10隻，咁啊平均一隻係25蚊啊。咁啊 OK 喎，真係呢個價錢，佢入邊係勁多材料啊！咁我而家咧就蒸緊2隻啦，因為而家差唔多11點㗎啦，但係我真係好想食啊！我真係忍唔住。佢係要蒸25分鐘嘅，墨魚話仲有呢盒嘅蝦話，亦都可以做到送上門啦嚇。咁佢如果你唔買粽啊，你齋係咁樣買蝦話、墨魚話係要5盒起咯，咁佢就50蚊一盒嘅。咁我今次係買埋粽，所以就老闆咧佢好好，可以另外俾2盒我，可以送埋過嚟咯。咁如果冇粽嘅期間咧，你係要買5盒佢先係安排送貨嘅。呢個就係蝦話啦，有1斤重嘅，咁啊基本上咧都可以分到2餐食噶啦。哇！好香嗱，佢呢個葉嘅顏色咧都唔同啲嘅。哇，佢好好拆啊！呢個葉啊係一條過嘅，即係佢唔會好似其他咁樣咧，話搣有好多塊佔住咯。佢係一剔過搞掂啊！哦，再切俾大家睇。哇！哇！一切開即刻見到呢粒鮑魚啊！咦？今次粒鮑魚大粒啲喎，係咪啊？哦，拆埋另一條俾大家睇啊！哇！呢個肥豬肉，呢粒鮑魚啊，係啊，好正啊！我好肚餓啊！係你上年話想食嘅海鮮粽係咪啊？係，而家終於食到啦！細佬都話 good 啊！好，快啲食！我都要食啦！而家11點啦，好，乾杯 ，cheers！傻咗，對住啲粽喺度傻笑。鮑魚食咗你先。深夜總是餓。嗰粒鮑魚係好甘香喎。肥豬肉。哇！其實食粽係幾好嘅。嗱，如果大家你哋放咗工啦，又唔想煮飯喎，殺隻粽食啦。畢竟佢又飽肚，同埋佢入邊都好多材料啊。咁你食一隻粽可以飽幾個鐘頭。入邊嗰啲材料係好甘香啊！佢會有一種餘韻咯。因為佢真係〜我唔識形容，你哋大家買嚟試下就知道㗎啦。佢唔係話齋係糯米嘅味道，佢係連入邊嘅材料，每一種嘅材料都保留住佢哋本身嘅味道喺度。唔怪得知阿細佬話成日好想再食。真係唔係我誇張，佢呢個粽係我咁耐以嚟食過最好食嘅一隻粽。我而家終於明白細佬佢話上年食完之後，今年好想再食翻呢個海鮮粽咯。鄧老闆佢嘅服務亦都越嚟越好啦。咁佢亦都知道天氣佢亦都知道天氣越嚟越熱啦，所以咧就可以做到免費送上門呢個服務咯。即係佢好細心啊，連粽都可以做到送上門啊。咁啊，甚至即係啲觀眾熟悉我啦，都知道蝦話、墨魚話係真係好好食嘅。今年亦都做到可以免費送上門啦，真係方便我哋家庭主婦
係咯。哦，哦，鹹蛋黃。咁啊，廢話唔多講啦，因為我都想快啲食啊。對呢個粽有興趣嘅，咁可以WhatsApp 啊、微信啊，俾老闆。琴日落單啦，今日5點零鐘咧就可以送到嚟啦。咁如果你哋都係嗰段時間收工嘅，咁啊唔好煮飯啦，食粽啦。哎呀，真係佢入邊嘅材料係非常之飽滿啊！所以你齋係食入邊個料咧，都已經好豐富、好足夠。鹹蛋黃，大家見啦，幾大粒啊！聽日早餐再食。好啦，今晚就分享到呢度啦，我真係忍唔住。好，拜拜，繼續食。